Hello，各位觀眾，歡迎大家收睇呢一個新興玩具城巴介紹5。咁啊，今次想介紹嘅車就係呢一架啦，咁就係觀光城巴嚟嘅。咁個編號 HK047啦。咁啊，因為我冇細嗰架啦，咁所以今次就介紹一架先。跟住如果我再買嘅話咧，咁我會再介紹啦。咁睇下個路線先。咁佢係觀光城巴啦，中環碼頭天星小輪。咁佢咧就係 H1 啦，懷舊之旅 H2K 夜上香港。咁佢出嘅路線係 H1 嚟嘅，係啦。咁其實 H1 咧係有兩個嘅，分別係呢一個啦，同埋另外一個嘅 H1。咁另外嗰個 H1 咧，其實係都停辦咗成20幾年噶啦，係2003年沙士嗰陣啦，就接載醫護人員往返天恩邨同呢個港島嘅瑪嘉烈醫院啦，佢應該都經西隧噶啦，應該係啦。嗱，個盒就咁樣啦，係一架開篷嘅巴士嚟嘅，係啦。咁哇，好正！咁佢就係咁嘅，係啦。懷舊之旅車牌就 HKCS 觀光城巴，呢度就寫隨上隨下，即係你可以坐上層又得，坐下層都得。呢度寫住觀光城巴啦。咁我估觀光城巴應該係非專營啦，應該係啦。我見過熱。又係功能嘅，係啦，幾弱，所以就咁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有埋呢啲人茶添，所以有啲搞笑嘅。咁啊，有天窗啦，4隻，所以今次呢個幾搞笑，幾玩嘢，係啦。咁啊，今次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啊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